車啊？搭緊旅遊巴。幾多號巴士11號。影唔到佢啦，笑好啲啦，你喺邊度啊？雪糕雞蛋仔，雪糕雞蛋仔。 1、2、3 ，OK。嚟睇海豚啦，耶！正啦，我哋等開船。所有幾多隻？呢度真係好天天啊！咩叫避風塘啊？爸爸咪好有耐性咁解釋緊咯。哇！拆得太快啦，可唔可以慢啲？慢啲啊，司機唔該，如果會跌落海。都係攬實爸爸坐安全啲。酒店啊，我哋睇嗰架幾得意。邊度似將軍啊？天氣好，點影都係靚嘅。大澳有好多好靚同埋有特色嘅地方，加上爸爸同兩兄弟又未踏足過大澳，下次我哋真係要預留多啲時間喺呢度遊覽啊！咁啱今日係母親節，我哋要趕返屋企食飯，只好留2、3個鐘就要離開啦。回程嘅時候怕細佬頭暈，所以我哋揀咗搭船返屯門。下次再見啦 Comment, like, subscribe，拜拜。拜拜。